高嘅地位，你又何必為五黨某這叫用民民地，淪為學術工具，淪為學術伎倆？你有冇 integrity？ 你有冇學術誠信？而家你對得住科技大學莘莘學子，係摧毀緊我哋嘅政治前途，摧毀緊我哋嘅政治權利。雷鼎明，你可唔可恥？雷鼎明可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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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我哋招呼完雷鼎明啦，繼續招呼翻呢班遊行人士。嗱，你哋咧好多咧都係可能好有貧窮，諗住收300蚊。嚟魚食咗餐飯嚟遊行，如果你哋咁嘅情況，你哋冇需要做得咁離譜嘅，你哋冇需要到我哋交到大廈舉晒中指嘅，你哋啱啱貧窮有緣多行，收翻300蚊，唔好對我哋指手畫腳，咁樣都尚且對得住你哋良心。如果你哋對我哋再指手畫腳，你連絲毫嘅尊嚴都冇埋啊！你知唔知？假普選最大得嘅係邊個啊？老闆、老董事，攞乜嘢叫人有提名，即係話你舉緊牌嗰啲公司嗰啲，都有權利提名你哋嘅特首，所以你老闆你哋嘅做法，你有錢攞嘅獎勵出嚟啊！佢哋就唔想俾你有平等嘅權利。因為佢覺得你低等獨立係有階級觀嘅，着晒西裝、食羊扒、食牛扒嗰啲老細，高少少餅碎俾你哋，就要你哋自己攞住你哋嘅權利，但係佢哋大有錢佬嘅經過變動先至，你哋冇，所以你哋應該表達你哋真正嘅憤怒俾中共嘅，表達俾張榮啦，俾你幾百蚊嘅張榮啦。冇錯，你哋要支持我哋，我哋基層都係一河中人，起身嚟咁為你哋打氣，包容你哋嘅暴力。當我哋見到你哋不斷高舉反暴你嘅旗幟嘅時候，我哋承受緊你哋變化咗土製菠蘿嘅新武器，就有一啲白花油啊、玻璃樽啊、水樽啊，甚至雞蛋咁。你要知道，啱啱有人掟雞蛋到咩度？你哋應該反省。你嘅當年6、7號就係俾咗啲差佬，今日竟然用雞蛋掟警務人員，你哋以為你哋嘅所作所為會冇人知咩？所以你哋應該心裏面知道，回頭是岸，好似遊行隊伍嗰邊，其實嗰啲為我哋打氣嘅人，因為佢哋都識得不斷出嚟嘅。我相信今日有好多人做不少嘅遊行人士，係俾老闆逼佢哋填歌。逼佢哋簽名，逼佢哋一定出嚟，如果唔係就冇得唱歌。呢一種強權係而家中共做緊嘅嘢。所有支持民主嘅人係不屑做呢啲手段，所以你哋支持緊係一啲無恥嘅價值階級觀念。你要遵從緊嘅就係所有上頭嘅指令，你哋都幾根還根。所以當你哋有自己獨立嘅意志，你心裏邊知道點解嚟嘅。你哋知道，好多人係無奈逼不得已，唔想去講，喺中環3米鐘出嘅就冇得唱歌，我哋非常明白，睇包括收年或收唔收，用幾百蚊呃咗你出嚟，死啊仆街！用咗公公婆婆嘅體力，亦都唔理你哋會唔會政府，所以我哋用電話愛要和平嘅精神，今日。我哋要嘅就公正，唔要暴力嘅社會，唔要好似遊行裏邊要掟嘢嘅人咁樣。所以當和平佔中一發生嘅時候，就係一齊行上街，好和平咁，希望爭取真好處。當時係唔需要好似今日咁掟嘢。
吸取6級暴動嘅教訓，嗰啲白色恐怖、暴力掟菠蘿係唔會再出現喺香港嘅，掟水樽、掟雞蛋、掟玻璃樽係唔會再出現嘅，因為所有支持和平佔中嘅人係好有修養、好有教養，唔會豎起中指鬧人，唔會掟一啲唔同意見嘅聲音，好似我哋今日企喺度冇一個人支持你哋咁，我哋完全冇掟你哋，我哋只會承受俾你哋掟。但係因為我哋明白道理，我哋有修養，我哋受過高等教育，知道民主自由係啲乜嘢，知道乜嘢係平等，知道乜嘢係真情可唔可，知道乜嘢係宇宙使萬有我哋嘅天意。所以，我哋先要堅持和平佔中，所以我哋更加明白呢個出路你準備分析，你哋嘅同情，你哋嘅憐憫。在場嘅警務人員，辛苦晒你哋其實唔使攬口攬面咁樣樣，你使正當我哋人民力量係流民嘅背圍，真正流民係你哋背後關於反佔中人士支持緊嘅嗰個政權，嗰個先至係流民政權，嗰個先至係最識得發動流民、打擊公民權利嘅一個政權。我哋爭取緊嘅係公民提名、真普選、學生選、長治久安嘅政治制度，爭取到支持緊係一個真正